只要嗰樣嘢夠新穎、夠獨特啦，喺市場上面就係有呢個稀缺，我哋又咁啱能夠填補呢，其實係會令到我有種興奮嘅。ESG 呢三個字都經常聽到啦，咁但係關我咩事呢？我覺得香港嘅狀態就係我諗由我接觸科技嘅行業咧，都有10幾年時間㗎啦。可能一啲比較新穎啦、市場上冇嘅嘢啦，同埋有獨特性嘅嘢啦，都係我自己中意嘅。同埋我自己都好中意，即係譬如用一啲工具，減少咗好多要花嘅精力啊、時間啊。咁呢樣咧就正正我發覺，咦喺我做嘅過程中咧，我就幫人哋實現緊啦。例如保安員啦，保安員呢個行業本身就係需要好多人力嘅。咁但係因為隨住科技嘅進步咧，可能對人嘅要求咧越嚟越高。咁亦都需要電子化，好多保安員每日要巡更啊，佢哋可能要花10幾20個人去計算佢哋嘅薪酬啊、假期等等。咁而家用咗系統化，可能只需要1/6嘅人手，其實已經做到啦。例如我哋之前都會幫一啲大型活動啊去做人流統計啦，然後再做咗一個整合。原來最高峰人流嘅時候呢，所有嘅網絡係會瓜晒嘅，係用唔到嘅。即係亦都好彩我哋嘅團隊個反應應變夠快。咁中間我哋亦都好順利咁透過高科技一啲傳輸方法去解決嘅。只要嗰樣嘢夠新穎、夠獨特啦，喺市場上面就係有呢個稀缺，我哋又咁啱能夠填補呢。呢一個呢，其實係會令到我有種興奮嘅。我自己覺得呢，可持續發展呢，就係幫人哋慳到一啲資源啦，大家都有一個合理嘅收益啦，令到人哋嗰個工作時間應該係走向越嚟越輕鬆、越嚟越少，而我哋花嘅地球資源越嚟越簡約。我哋有2個王牌產品啦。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保安員巡邏嘅系統嚟嘅，保安員咪要揸支巡邏棒要去巡邏噶嘛，咁呢支棒咧就係去記載咗好多呢啲巡邏嘅信息，咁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你一定要喺嗰支棒翻去嗰個基地或者個保安更亭先至可以同步嘅，咁而我哋做嘅系統咧，全部一部手機，淨係用一個2維碼掃描同一啲嘅專利技術就可以做到啦。如果你有人係冇喺嗰個更度出現啦、異常行為啦，全部其實喺嗰個後台會反映出嚟。有即時嘅警報嘅，我哋而家只需要1/6嘅人手就可以計算翻晒同樣佢哋嘅一啲薪酬啊、缺勤啊、罰則啊等等啦。嗱我哋咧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元素啦，就係一個燈光控制系統。佢中間用嘅一個新加坡嘅專利無線技術，就好似而家我哋手頭上咧見到嘅呢個普通嘅燈掣咁啦。其實佢背後都加咗我哋嘅一啲元素，令到佢無線化。只需要我哋對住佢撳一個掣，咁我哋咧就可以控制到我哋嘅燈光。咁亦都喺節能方面啦、控制嘅方面啦，都做咗好多功夫嘅。先講講我哋嘅光管技術啦。咁你會見到咧，我哋喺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光管啦。紅色燈咧係一個感應器，而佢用緊一般嘅感應器嘅差別在於呢隻係雷達感應嚟嘅，佢嘅感應範圍會好闊啦。而每一支光管咧同光管之間咧，佢係透過我哋一個藍牙技術咧去做一個溝通嘅。其實用緊原有嘅一啲舊光管支架啦，而佢係唔需要去做任何嘅更換啊，甚至裝一啲感應器，淨係換咗啲光管咧，就可以做到光管同光管間咧做一個溝通噶啦。ESG 呢三個字都經常聽到啦，咁但係關我咩事呢？我覺得香港嘅狀態就係唔係好知其實關我咩事。我自己覺得咧 ESG 咧其實係好長遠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政府嘅大方向啦，亦都係我諗如果大家係珍惜地球資源啊，去愛我哋嘅環保啊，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向嚟嘅，效益提高，成個管理係優化咗。無紙化啦，員工嘅快樂指數啦，都係應該要喺同時間去發生嘅。咁點可以令到既有一個好嘅體驗，又慳到電，即係幫僱主慳到錢呢？咁我哋係一路增加緊自己嘅影響力，咁就令到我哋而家啲好新嘅科技啦，由可能未聽過啦，到佢哋可能接觸到，甚至佢哋認為可以去應用喎，咁樣去改善到未來一個10年嘅計劃，都係會隨住呢個 ESG 擺一個重要嘅元素上面去發展嘅。